好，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嚟到去講下咧，喺英國一般家庭裏邊咧，嗰個中央供暖系統咧，究竟係點樣嚟到去運作嘅喎？講起呢個中央供暖系統咧，咁唔少得咧就係一個嘅 boiler 啦。咁基本上咧，呢個 boiler 咧都會有3種唔同主要嘅類別嘅。咁第一個類別咧，我哋就叫做 conventional boiler， 又或者叫做 regular boiler， 甚至乎咧叫做一個嘅 heat only boiler。顧名思義咧，呢個 boiler 咧其實就係純粹咧將你啲水咧煲熱佢嘅啫。咁係一定要咧配合埋佢周邊嘅一啲嘅配置咧，先至能夠去運作得到嘅。例如話咧，你需要咧一個嘅凍水缸啦。咁呢個凍水缸咧，通常咧都會擺放喺你屋企嗰個嘅一個閣樓嘅位置啦。咁另外咧就係一個嘅熱水缸啦。咁個熱水缸咧就會需要咧可能係擺喺你屋企嘅另外一個位置啦。咁呢個位置咧通常都會係低過你嗰個嘅凍水缸嗰個位置啦。喺整個過程裏邊咧，凍水缸咧就會提供啲水咧落去嗰個嘅 boiler 嗰度。咁個 boiler 咧就會將啲水咧整熱，整熱完之後咧就會係存放翻喺嗰個嘅熱水缸嗰度啦。因為有唔同嘅配置係需要連結埋一齊啦，咁嗰個相對地嗰個嘅喉管嗰個接駁方面咧都會比較複雜一啲嘅。咁同埋咧都會需要咧屋企裏邊咧有多啲嘅位置咧嚟到擺放呢啲嘅水缸咧，先至能夠可以咧做到一個咁樣嘅系統出嚟嘅。咁第二種嘅類別咧就係叫做 system boiler 啦。咁呢一種嘅 boiler 除咗本身 boiler 之外咧，咁其實佢都會跟埋嚟一個熱水缸嘅。而佢同 conventional boiler 最大分別咧就係話佢唔需要咧一個嘅額外嘅凍水缸啦。咁變咗咧，佢可以直接咧連接住你屋外面嗰個嘅水喉管咧，就可以咧嚟到去運作得到啦。咁並且加上咧，佢因為唔需要一個額外嘅水缸嘅連接咧，咁喺個空間上邊，佢就除咗可以慳位一啲啦，咁另外咧，佢都可以係喺個喉管個連接方面咧，都會比較簡單一啲。咁對於一啲嘅家庭，可能佢裏邊咧有2-3間呢啲嘅浴室，而需要可能同時間沐浴嘅時候咧，system boiler 同埋嗰個嘅 conventional boiler 咧都可以符合到相關嘅要求嘅。咁而第3種類別咧就係叫做 combi boiler 啦。咁呢一種嘅 boiler 咧，其實係咁多種裏邊咧最簡單、最方便安裝嘅一款嚟嘅。因為呢個 combi boiler 佢嘅特點咧就係佢唔需要任何嘅水缸就可以嚟到去運作得到啦。佢可以咧直接咧連接住你屋企外邊嗰個水喉管咧，你去提供水俾佢，咁佢就可以咧去運作噶啦。當你屋企水喉開咗個熱水嘅時候咧，咁呢個 combi boiler 咧就會即時咧幫你啲水咧加熱佢，令到咧你可以有即時嘅熱水咧嚟到可以用。呢一個咧就係 combi boiler 比較最方便嘅地方。如果你屋企用水嗰個嘅用量、嗰個需求係大啲嘅時候，例如話頭先所講係需要有2-3個浴缸同時間嚟到用嘅時候咧，咁呢種嘅 combi boiler 咧可能就未必符合到嗰個要求啦。因為咧佢即係未必可以同時間咧提供到喺唔同地方咧嚟到去同時間咧嚟到去用呢個熱水嘅。咁就住頭先所講，我3種嘅唔同嘅 boiler 咧都可以提供到你一般咧家庭裏邊所用嘅暖氣咧，又或者對熱水嗰個嘅需求噶啦。咁跟住落嚟咧就會講下究竟嗰個 boiler 咧究竟有啲乜嘢嘅形式或者渠道咧，你可以操控到佢嘅。基本上咧，你可以透過咧2種唔同嘅裝置咧，你可以嚟到去操控佢。咁第一咧就係通過一個 programmer 啦。咁呢個 programmer 咧就係佢跟嚟嘅一個嘅裝置啦。咁透過佢咧，你係可以咧預設一個嘅時間
叫呢個嘅 boiler 咧幾時嚟到去着，幾時嚟到去熄。咁當然咧就係話有唔同嘅即係廠家有一個唔同嘅一個嘅 programmer 你可以用啦。咁第二咧就係通過一個嘅我哋叫做 thermostat， 即係一個恆溫器操控呢一個咁嘅 boiler 啦。跟住落嚟咧，我哋會帶大家嚟到睇下究竟嗰個嘅 thermostat 可以嚟到點樣嚟到去操控到你屋企嘅 boiler 啦。好啦，咁而家大家睇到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thermostat。咁呢個 thermostat 咧其實你見到咧而家咧就係安裝喺一個嘅走廊嘅一個嘅位置啦。喺唔同嘅樓層咧都要有一個咁樣嘅 thermostat 都會安裝咗喺裏邊嘅。呢一個嘅 thermostat 其實就係要嚟控制緊你屋企嗰個 boiler 咧嗰個嘅開關。你會見到咧喺呢個 thermostat 上邊咧就會有一啲唔同嘅溫度嘅刻度喺上邊嘅。例如話你呢個嘅刻度咧係 set 咗喺20度呢一個咁樣嘅位置咧，咁意味着就係話當佢呢一個 thermostat 佢量度周圍個溫度係低過呢個20度嘅時候咧，咁你屋企嗰個嘅 boiler 咧就會自動咧着咗佢嚟到去幫你去煲水啦。咁如果調翻轉就係話，當佢所量度嘅溫度係高過指定嘅20度嘅時候咧，咁我個 boiler 咧就會自動嚟到去熄咗佢呢個 thermostat 佢所量度嘅溫度，咁嚟到去決定翻你個 boiler 係咪應該着又或者熄。好多時候咧，因為嗰個嘅 thermostat 都會係譬如話安裝喺某一個嘅位置啦，例如話喺呢個情況底下咧，佢只可以能夠咧嚟到去量度翻喺呢個嘅走廊呢個空間嘅呢個溫度。咁呢一個嘅 thermostat 咧，咁通常咧就係會設定咗喺18至到20度呢一段嘅溫度，令到你屋企嗰個環境咧可以維持到係一個暖和嘅一個嘅環境。咁實際上咧呢一個 thermostat 佢係嚟到去操作嘅時候咧，佢嘅其中一個漏弊咧就係話佢只可以咧量度得到咧四周圍嘅一個嘅溫度嘅啫，房啊我裏邊嘅溫度咧其實佢咧檢測唔到啦。咁所以咧唔可以話即係基於唔同嘅房間嘅溫度咧嚟到去做呢一個嘅暖爐嘅一個嘅開關。咁所以咧亦都有佢一個嘅限制嘅地方嚟嘅。好啦，而家大家見到嘅咧就係好多時候喺房間裏邊咧都會有一個嘅咁樣嘅散熱板嘅。咁呢個散熱板嘅目的咧，或者個功能咧，其實就係令到你屋企嗰個 boiler 煲熱我呢個水咧，俾佢流經過每一間房呢一個咁嘅散熱板。當嗰啲熱水咧流經過呢個嘅散熱板嘅時候咧，就可以令到嗰啲嘅熱力咧能夠帶到去每一間嘅房間裏邊，令到咧嗰個溫度咧係可以能夠去提升得到啦。喺呢個散熱板下邊呢一個嘅恆溫嘅調控器咧，其實就係要嚟咧去控制翻呢一個咁樣嘅散熱板嗰個嘅溫度咧，究竟去到一個乜嘢水平，從而咧嚟到去調節嗰個嘅室內嗰個溫度嘅。好啦，咁我哋跟住落嚟咧就睇一睇下呢一個咁樣嘅調控器上面咧，究竟咧有啲乜嘢係刻咗喺上面喎。首先咧，呢個嘅調控器咧有一個嘅開關掣 ，OK， 有一個開關嘅一個刻度嘅。喺你會見到咧，呢一個有一個嘅通心嘅一個圓圈咧，咁呢度咧其實代表咗咧關咗嘅狀態嘅。咁意思咧就係話咧，就算你一個嘅 boiler 嚟到去開着都好啦，喺個房間裏邊呢個散熱板個調控器係閂咗嘅時候咧，咁你呢個散熱板咧就唔會熱噶啦。好啦，咁如果你想呢個散熱板能夠係開着嘅情況底下咧，咁你就可以咧嚟到去將呢個調控器咧嚟到去開咗佢。例如話你可以咧將佢咧去校到去一個嘅唔同嘅刻度啦嗰度，例如話呢度咧係有一個嘅1字呢一個咁樣嘅刻度，咁佢就會將嗰個溫度咧嚟到去提升到一個嘅即係第一個嘅水平。
呢個温度咧，其實都係講緊係10度左緊呢一個咩温度啦。咁如果係你再可以想去暖啲嘅，咁你就可以再繼續咧嚟到去調校，去到高啲嘅水平，令到咧多啲嘅熱水咧嚟到去流經呢一個咁樣嘅散熱板啦。如果你想係去到最熱嘅時候咧，咁咧就可以去到一個呢個嘅刻度呢個咧係標誌住咧有個嘅即係實心嘅圓啦，表示緊咧就係一個嘅最高嘅温度啦。咁呢個最高温度咧，可能大概係講緊即係室溫30度呢一個咁樣嘅水平啦嚇，一個嘅大約嘅一個嘅温度嘅啫嚇，因為佢嘅設計問題咧，都唔能夠係好仔細咁樣嚟到去話得到究竟每一個刻度咧係一個嘅乜嘢嘅温度嚇。有一樣嘢咧，大家都需要留意翻咧，就係話咧呢一個咁樣嘅調控器嘅開關同埋你嗰個嘅 boiler 嘅開關咧，其實係兩個唔同嘅一個嘅控制嚟嘅。咩意思咧？即係話咧 boiler 係開着都好，呢個嘅調控器係保持喺閂嘅狀態咧，咁你呢個散熱板都唔會熱嘅。咁而調翻轉咧，就係話呢個嘅調控器係開到最大都好，但係你嗰個嘅 boiler 係閂嘅時候咧，咁你因為冇熱水嚟到去即係煲住啊嘛，呢個嘅散熱板咧都唔會熱嘅。咁所以大家留意翻咧，就係話咧嗰個 boiler 恆溫器嘅開閂同埋呢一個嘅散熱板恆溫呢個嘅調控器嘅開閂咧，係兩個獨立唔同嘅開關嚟嘅。咁佢哋基本上咧係完全獨立，係完全咧係冇關係嘅。如果你想令到嗰個嘅房間能夠去有暖氣喺度嘅時候咧，boiler 同埋你呢個咁嘅散熱板咧都要同時間嚟到去開着，咁先至能夠係有呢一個嘅暖氣嘅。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記得撳埋個鐘仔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同埋俾埋個 like 我哋啊！拜拜。